我哋呢個月嘅主題咧，就想講關於群體嘅。咁我哋正話主席帶領我哋思想到十架嘅愛啦。耶穌咁辛苦嚟救我哋，就唔係淨係救個人噶，係製造一個群體，一個愛嘅群體。佢個愛激勵我哋。咁呢個我哋大家會繼續嘅思想同埋我哋係熟悉嘅。不過今日想從另一個角度嚟睇我哋呢個群體。我哋正話一路嚟咧，都係從救贖嗰個角度啊。神救贖我哋成為一個愛嘅群體。我今日想從另一個角度，就係從創造嘅角度嚟去睇我哋呢個群體。咁啊，創造係講咩咧？創造係講常識嚟嘅。每一個人都係神造嘅，佢做就係做成咁樣噶啦。我哋試下睇翻我哋呢個人生啊。其實有時我哋基督徒咧就講到好多屬靈嘅觀念咧，反而少去留意下我哋日常生活神所做嘅呢個人生本身係點樣嘅。其實呢啲係常識嚟噶吓。不過咧呢個常識都因為人嘅罪咧係好多時咧都敗壞咗以至到我哋好不自然咧受嗰個好多我哋文化周圍嘅人影響，我哋就錯失咗呢個根本神創造本質係咁樣嘅。我想今日同大家嚟去睇下，學下做人啊，一個神所做嘅人，個人生係點樣？我哋睇傳道書，舊約傳道書第4章7至12節，我淨係睇其中嘅一段經文啊，大家聽我讀啊。傳道書第4章第7節，我又轉念見日光之下有一件虛空嘅事，有人孤單無義，無子無兄，竟勞碌不息，眼目也不以錢財為足。他說：我勞勞碌碌，刻苦自己，不享福樂，到底是為誰呢？這也是虛空，是極重嘅勞苦。兩個人總比一個人好，因為二人勞碌同得美好的果效。若是跌倒，這人可以扶起他的同伴；若是孤身跌倒，沒有別人扶起他來，這人就有禍了。再者，二人同睡就都暖和，一人獨睡怎能暖和呢？有人攻勝孤身一人，若有二人，便能敵擋他。三股合成嘅繩子不容易折斷。呢啲經文咧係常識嚟嘅，係嘛？不過我想咧，大家嚟去深入啲睇下呢段經文。一開始咧，佢就講到一個現象，就係咧好多人第8節嗰度話孤單無義，無子無兄。呢度講到孤單，我哋今日人咧其實好孤單嘅。呢個俾我哋諗翻咧創造咧個觀念就係，大家唔知記唔記得創世記第2章。係唯一次提到孤單噶，就話人咧獨自一個係唔好。呢個就係講緊神造嘅人生咧，就係預咗唔係一個嘅要，所以兩個人比一個人好嘅。我哋睇下點樣去睇呢一件事啊。首先佢講到咧，我哋今日一個好多人嘅問題咧，就係我哋根本唔注重呢樣嘢，我哋以為可以孤單嘅。所以我哋一個人咧，個個自己咧去爭取自己嘅成就，就好似呢度佢所講嘅呢個人咁啊。佢舉一個例子，就係咧佢孤單無義，無子無兄。呢啲人咧，即係搏命賺錢，搏命工作，搏命勞碌。佢話竟勞碌不息，眼目也不以錢財為足。嗱，呢一班人咧就係所謂六親不認啊。為咗佢嘅成就，佢就乜都唔理噶啦，或者唔注重人嘅關係。呢度講咗佢3樣嘢，其實俾我哋睇到一個假象啊！即係咁樣嘅人生係點咧？第一，勞碌不息。呢個不息即係一個意思，就話做唔完啦。你知做嘢做唔完嘅但係我諗更加重要佢係話冇一個嘅止息，冇一個安息，冇一個滿足啊！其實係呢啲人係咩人咧？我哋上一代咧就好易明噶。
我哋好多缺乏啊，物質上好多缺乏，所以咧一有機會賺錢咧就搏命賺啦。嗱，可能就嚟我哋下一代都係咁噶啦，即係或者呢一代都係要咁噶啦，即係我哋係真係唔係咁容易有機會賺錢，有機會咧就搏命噶啦。出住一個窮困嘅家境，我哋想去補足好多嘢，我哋要爭取好多嘢。呢一代咧就舒服慣啦，可能唔係噶啦吓。但係咧我哋可能我哋缺乏係咩咧？唔係物質，缺乏係愛啊，就係呢一種孤單嘅人，缺乏家庭嘅溫暖。於是好多人咧而家咧就係要搏命喺工作上面，要賺取翻一啲嘢啊。所謂呢啲身外物嚟去彌補我哋內心嘅虛空，呢個就係我哋現代人嗰個工作可能成為一種逃避啦，逃避你一啲嘅痛苦逃避你一啲遺憾，或者係覺得要證明用工作成就賺到嘅嗰啲嘅名利嚟去彌補我哋內心嘅不足。咁所以呢個嘅情況就係咁啦，我哋好多人咧就係愛嚟追求呢啲嘢，我周圍嘅人都係咁噶，為咗咧就係希望咧我哋可以得到滿足，但佢話咧係不足噶。呢個講到神創造嘅人生而咗人工作，佢話到明個工作本身唔滿足你嘅，呢個係我哋好多人嘅錯覺嚟噶。我哋以為工作就可以幫我補到呢啲嘢，所以我變成工作狂咧。其實呢啲係將工作成為一個偶像，偶像意思即係當咗佢係神啦，一個假神。即係話我哋透過工作希望得到嗰種嘅滿足啦，嗰種嘅肯定啦，呢啲嘢係咪都係應該只係神所可以俾噶？但我哋當咗佢係神啊嘛，當咗佢係神嚟拜，於是咧我哋就勞勞碌碌想去得呢啲嘢，但係得唔到嘅。嗱，呢度講得好清楚，亦都係我哋喺人生裏邊，當你到40-50歲你就明噶啦，啲所謂中年危機啊，搏晒命，然後發覺原來係假嘅，你得嗰啲嘢冚唪唥都唔滿足嘅。呢個就係神所做嘅人生就係咁噶啦。個工作本身唔能夠滿足你，即使你有工做都冇用噶。好啦，第二咧就係我哋要嗰啲錢啦，我哋攞到啲成就咪得咯。但佢話咩？眼目也不以錢財為足，唔係淨係工作本身，你都得到嗰啲嘢都係唔得嘅，都係唔滿足嘅。就算俾你發達，呢個係講緊其實佢呢一段經文咧，由開始嗰啲冇機會做工，一路到最成功嘅人士，一路咁樣講落去噶。講到呢一班可以發達嘅人，呢啲人即係六親不認淨係搏命賺錢，賺咗錢都冇人知，佢發一達都冇人知呢啲人。但佢話佢咩？嗰啲錢唔能夠滿足。我唔知你有冇試過，有冇乜機會？有啲人試過咧，佢哋就會講當你冇嘅時候特別係出住一個窮困嘅家庭，當你有機會發達咧，你就好開心噶。哇！第一次買到個電視機，以前冇嘅，好開心噶，好享受噶。以前冇雪櫃，而家第一次有雪櫃，好舒服，好 enjoy 噶，真係第一次有自己嘅屋，好開心。好啦，當你繼續發達嘅時候咧，你買多間屋啦，係咪你嘅開心係雙倍咧？唔係嘅。當你屋企多個電視啦，係咪雙倍咧？嘅開心，多一個雪櫃。或者你有架車好開心，當你有兩架車嘅時候，你個開心會唔會雙倍咧？當你有3架車、4架車，或者3間屋、4間屋嘅時候，即係你嘅開心會唔會同你嘅所擁有嘅成正比例咧？就唔會嘅，越多就越弊添啊！越多啦，你就越多嘢掛住啦，或者咧要多嘢照顧到嗰啲咩100億身家嗰啲人，你知道咧就好麻煩噶啦。所以咧，即係佢呢度講咧，神所做嘅呢一個物質世界就係咁樣，個定律嚟嘅話，冇錯，呢啲係神俾你嘅禮物，係可以得到滿足，但係佢本身咧唔係真正滿足你嘅，因為你越多咧，可能就越弊嘅。我哋
要明白，所以呢個唔係我哋追求嘅目標，或者呢啲係禮物嚟嘅。佢呢度所講嘅就係佢要針對呢個孤單嘅問題。佢講俾你聽，錢或者成就做唔到你嘅朋友，唔係真正朋友嚟噶吓。我哋而家都知道啦，好多人儲到好多錢都可以離你而去。當個患難嚟嘅時候咧，真正朋友應該幫你咧，就幫唔到你嘅。錢唔係朋友嚟嘅，唔可靠嘅，唔滿足嘅。好啦，第三個情況咧，就話我唔緊要啦，我睇都諗嘅吓，我係捱世界，我努力克己，佢話刻苦自己不享福樂，我捱世界都本身可以好有意義嘅喎，好偉大嘅喎，我係刻苦自己去做好一樣嘢，但佢要講咧，佢付出嘅本身都係唔滿足嘅。佢問嘅問題係到底為邊個咧？嗱，佢唔係自己啦，刻苦自己啦，為邊個咧？當然你可以話，如果為神或者係為家人，都可以係有意義嘅。但佢就係要問呢個問題，到底為邊個咧？好多人咧就係連人都唔要嘛，以為咧我總之有呢啲嘢就得，然後發覺唔係嘅。所以其實講翻轉頭咧，就係原來人生最重要係乜嘢？即係而家我哋唔係講一個好似好屬靈嘅層面咧，就係呢個神所創造嘅日光之下嘅人生，我哋要追求乜嘢？最重要係乜嘢？原來最重要嘅咧，唔係呢啲成就，最重要係關係。你如果有一個人，你能夠為佢做咧，就唔同啦。佢而家就係發覺唔得咁冇嘅。如果你係放低咗呢個關係咧，你就係覺得冇意思嘅。原來人生最重要喺神做嘅創造嘅人生裏邊，最重要有關係。所以佢一開始嘅時候就話呢啲人咧，個問題喺邊咧？就係孤單無依。佢放棄咗呢個關係。你知道好多時我哋喺一個好競爭嘅社會，我哋就第一樣放棄就係關係，係咪？我哋可以做到六親不認。人咧只係一種嘅利用嘅價值啊，幫你做到生意嘅可能啊，幫你賺到錢嘅，或者呢啲係資源嚟嘅。我哋睇人係咁睇嘅啫，利用嘅啫我嚟。但係當我哋冇咗呢一個關係嘅時候咧，或者唔注重呢個關係咧，我哋得唔到滿足啊！因為神做呢一開始就話一個人唔得噶，係一定要一齊嘅，一定要有呢個關係。咁關係當然包括我哋同神嘅關係啦，同自己關係啦，同人嘅關係啦吓。不過咧喺傳道書，佢係淨係講創造日光之下嘅，佢就唔講同神嘅關係噶啦。當然即係唔係話佢唔要神啊，係講緊創造主同我哋嘅關係咧，佢係着重喺我哋同人嘅關係。所以跟住佢話咧，第9節開始咧，就係二人就總比一人好，就講到呢個關係啦。喺日光之下呢一個關係係好緊要嘅，啊，唔係孤單，你成就咧做唔到噶。我哋嘅成就唔能夠彌補我哋嘅需要，唔能夠滿足我哋嘅心，佢本身亦都冇意義噶。喺神嘅創造嘅計劃底下，重要嘅係關係。呢度跟住咧喺第9節開始，佢就開始講兩個人總比一個人好。點解咧？因為二人勞碌同得美好嘅果效。嗱，呢個講得好似好簡單噶，不過呢個就係創造嘅定律嚟嘅。如果睇翻創世記第2章，佢就係咁講嘅。神就話佢一個人唔好啊，需要做一個配偶。嗱，當然嗰度咧就揀咗用妻子嚟去做一個例子啦。不過佢基本上係講緊人需要關係，需要一個同佢一齊配搭嘅。嗱，呢個係神造人咧，就係做到咁樣噶。
係有個潛質，要互助互動，咁先至係正嘅，咁先係好嘅。佢話咁樣咧就會同得美好嘅果效。啊，呢段經文咧講出3個美好嘅果效。啊，跟住我哋試下一齊睇下。第10節，若是跌倒，這人可以扶起他的同伴；若是孤身跌倒，沒有別人扶起他來，這人就有禍了。第一個好處就係，如果一個人軟弱跌倒，咁有人扶佢，有人幫佢就係最好喎。其實呢啲冚唪唥都係常識嚟噶吓。不過我想大家真係諗下咧，原來神造人咧係做成咁嘅，就係佢係一個內置嘅脆弱。神造人唔係好似神咁樣唔跌倒嘅，人係會跌倒嘅，佢預咗噶啦。咁所以佢咧就話要做另外一啲嘅人，能夠彼此扶持啊。好似神造人得2隻腳啦，呢一隻腳咧就企得唔穩嘅，好易跌嘅。神就要做2隻腳。同樣喺關係裏邊咧，神就係要做咗呢個關係，以至到咧一個人軟弱咧都唔怕嘅，咁樣先至企得穩嘅。嗱，大家留意咧，呢度唔係話咧，有一個人跌倒啦，搵一個強壯啲嘅人嚟去幫佢，唔係，唔使嘅，大家都係弱嘅。而家唔係話鬥強，或者話我哋需要一啲強啲嘅人就得啦，唔係嘅，個個人都係會跌倒一樣噶，你只係需要一個係同樣會跌倒嘅人嚟扶你就可以噶啦。就係即係佢係講緊咧，唔係話強弱嘅問題，佢係講緊咧，人人都係需要有嗰個伴侶，有嗰個同伴啊嚟去幫佢嘅。我記得有一個有一件事咧，我唔記得有冇喺度提過，有一個例子，我覺得好好嘅。喺美國喺大學入邊咧，一個讀書嘅人，一個唔係大學，應該中學啊。咁佢咧就有一個書呆子，即係淨係讀書嘅啫。咁佢係好聰明啊，當然成績好好啊，但係咧就即係冇人中意佢嘅，即係唔合群嘅吓。咁佢都好唔開心嘅吓。咁有一日咧，有一次見到佢咧，就將喺學校裏邊佢好多書啦吓，喺佢自己嘅書架嗰度，咁咧就執晒，捧起成大棟咁嘅書咧，就喺周末嘅時候要翻屋企。佢通常呢啲人就唔會周末唔會拎啲書翻屋企嘅，你知道啲唔讀書嘅啲人啊。咁但係呢個人咧就捧晒啲書咧翻屋企，咁好多人笑佢啦吓。仲要咧就行下咧就跌咗啲書落地下添。咁冇人理佢嘅，因為咧佢係唔受歡迎嘅，即係冇人同佢喺一齊嘅。但係咧有一個人咧，有一個同學咧就見到即係睇唔過眼啦吓，咁走埋去咧就幫佢執下啲書，咁幫佢一齊捧翻屋企。咁佢就好多謝呢個同學啊，咁就翻咗屋企咁樣啊。咁第二日又捧翻晒啲書翻嚟話，即係喺個週末之後咁。咁呢件事過咗啦。後嚟到畢業嘅時候，喺個畢業禮上邊，學校咧就揀咗呢一個同學，呢個書呆子嚟做代表畢業班嚟去致謝詞啊。咁點解上去講嘅時候，佢就話，佢話佢好多謝啲老師啊咁樣啊。然後佢就話咗，佢話我要特別多謝一個同學，就講翻呢一件事。佢嗰一次咧，我就係跌晒啲書，佢咧就係幫我執。佢點解佢要特別要提名多謝呢個同學咧？佢因為佢當時啊，其實佢係一個喺人生最低沉嘅時候，佢諗住捧晒啲書翻去啦，翻屋企咧就係自殺嘅。佢就唔想佢阿媽咧咁辛苦要第時咧佢死咗之後咧要翻嚟幫佢自己執晒啲書翻屋企，就諗住自殺嘅。就係嗰一刻有一個咁嘅同學，
竟然係幫佢執翻啲書，佢就因為咁樣打消咗呢個自殺嘅念頭。嗱，其實好簡單嘅，呢個人都係做一啲可能冇乜特別嘅嘢，但係就喺一個人啊，當佢軟弱嘅時候，要跌倒嘅時候，就係只需要有人扶一扶佢就可以得噶啦。呢個人唔需要好強嘅，唔需要好叻嘅。因為我哋人生就係咁嘅，我哋每一個人其實都有我哋好軟弱嘅時候，我哋就係真係好需要有同伴，有人陪我哋一齊。唔係需要專家，唔一定需要專家，就係同我哋一齊一樣咁軟弱嘅人都已經係可以。或者今日我哋要學習開放下自己。好多人嘅問題就係唔承認自己係弱嘅。好多人有問題都唔想人幫啊，好似好醜啊，好似認出自己咧係即係好唔掂啊。今日好多人自殺都係因為冇及時揾到人幫。或者佢哋都甚至冇開放去尋求幫助。嗱，我哋喺個群體入邊，呢個係神預咗㗎，佢唔怕你軟弱㗎，因為佢預咗啦，係大家能夠彼此嘅扶持就可以得噶啦。所以如果一個人跌倒，冇人扶起佢咧，佢就有禍了。今日我哋都需要一種嘅咁樣嘅謙卑，承認我哋係作為受造之物就係有脆弱噶啦，冇辦法噶。我哋有軟弱嘅時候，我哋希望我哋喺教會最少喺呢個群體，我哋周圍身邊好多弟兄姊妹，你揾佢哋幫，我哋可以一齊祈禱，一齊陪你行。呢一個就係神所預備我哋有呢一個群體嘅好處。第二樣咧喺就11節，個再者二人同睡就都暖和，一人獨睡怎能暖和咧？佢俾個例子比較怪噶，呢個係當時咧佢哋去遠行嘅時候啦。嗱，當時又冇飛機坐，冇巴士坐噶，咁咧就要行。最多係騎隻唔知乜嘢咁啦吓，咁但係佢行到啲特別係好偏僻嘅地方啦，咁佢需要去唞嘅吓，咁啊甚至有好多時咧要喺街邊噶，即係所謂街邊咧係因為佢哋當時即係冇乜酒店嗰啲嘢嘅，所謂酒店都係啲好似而家今日嗰啲架步咁嘅咋，即係嗰啲係唔正經人先去嘅，所以佢哋好多時咧就要喺個山邊啊嗰啲地方嚟去瞓嘅。咁啊，即係佢哋巴勒斯坦咧就日頭好熱，夜晚就好凍啊。咁啊就需要即係夜晚就係需要一張氈冚住啦，但係都係凍啊。咁佢嘅意思即係話咧，如果兩個人一齊咧，就會暖好多噶啦。一個人瞓咧就好凍嘅吓。咁即係佢揀一個好簡單嘅例。其實呢個係真嘅，就係話咧，唔單止係話一個軟弱嘅時候，第二個可以扶佢，而喺正常嘅情況，大家夾埋咧個效果係好過你分開兩個人嘅。呢啲又係常識嚟噶，係咪？1+1係多過2嘅，呢個係自然定律嚟噶。我哋神造人咧就係箴言話咩？鐵磨鐵就磨出刃來，即係你一個人咧，你好多效果做唔到嘅，兩個人咧就做得到啦，相輔相成。有多時我哋彼此激勵啦，彼此嘅一齊做啦，個效果係好多嘅。我試下舉一個大自然嘅例啦。其實神嘅創造就真係咁樣嘅。我唔知你知唔知道咧？嗰啲雁啊，佢哋要喺冬天嘅時候就飛去暖嘅地方，飛好遠嘅，千幾里都係咁飛嘅，中間唔停嘅，你知唔知啊？點可以飛到咁遠啊？同埋你知唔知佢飛嘅時候咧係一個 V 字形嘅？點解要 V 字形咧？而家我哋根據呢個氣體嘅動力學嘅研究啦，就發覺原來咧係好有用嘅。當一隻雁飛嘅時候咧，喺個翼後邊啊，佢就會即係因為佢要不斷嘅抬高佢自己嘅身體噶嘛，即係不斷發隻翼咧，等自己個身體能夠浮喺個空中啊。咁咧就後邊咧
就會壓嗰啲氣壓向後邊行。我唔知係咪好即係講咁多好科學化嘅咩？不過我試下咁樣睇下啦嚇，佢就壓到去個喺個眼嘅後邊咧就會壓低嘅，但係同時咧佢就整到啲空氣咧喺側邊上嘅，所以喺個眼嘅翼邊咧，你發覺咧嗰啲空氣係向上嘅個壓力。咁所以嗰隻雁咧，嗱第一隻飛喺前面啦，後邊嗰隻如果跟到喺後邊咧就好唔掂噶啦，佢一定要跟喺個雁嘅翼尖嗰度。嗰度咧，嗰個空氣咧就會上噶啦，即係話後邊隻雁咧就比前面隻雁嗰啲嘅力咧係拱到嗰個空氣上咧，佢就可以浮起啲，佢就用好少力就得噶啦。所以佢咪兩邊嘅邊嘅翼尖咧就有另外一隻雁啦，咁後邊又係咁咯，咁又發覺咧原來係咁樣咧就慳好多力嘅。咁啊到前面嗰隻雁係最辛苦啦，當然吓。咁到佢攰嘅時候咧，佢就會褪後，爬到尾就第二隻補上，就係咁樣飛，就可以飛千幾里。嗱，咁呢隻雁咧，其實佢唔識嘅，但係咧佢知道咧，如果佢跟住隻雁前面隻雁嘅後邊咧，佢就好辛苦噶啦，拍到好辛苦都上唔到嘅。咁佢自然咧會走位噶啦，走到佢邊嗰度個翼嘅尖咧，佢就上得好順噶啦，根本唔使用乜力咧，佢就可以飛噶啦。佢就係咁樣捱到落去噶。佢哋研究過咧，3隻雁已經係有幫助噶啦。佢話如果有9隻雁咧，即係咁樣排住 V 字形咧，佢哋慳嘅力係慳一半就可以。咁啊越多就越慳。佢哋話咧，到25隻雁啊，排住 V 字形咧，可以慳到2/3嘅力量。就係咁樣啊！即係神造咧，都係喺佢嘅創造裏邊已經預咗啲雁氣一齊飛。如果唔係佢飛唔到噶，一定飛唔到咁遠。佢哋話而家嗰啲人研究跑步啊，同埋賽車啦，都運用呢一個道理嘅。當你喺追人哋嘅時候咧，要喺個邊嗰度追，你就慳好多力噶。咁佢哋話游水，佢哋都係開始學下呢一方面啊。由你前面嗰個喺隔籬嗰個咧，係着數啲噶，即係能夠追得快一啲嘅。嗱，呢啲係一個定律嚟嘅，自然界嘅定律。所以我哋睇到神嘅創造咧，真係咁啊！佢唔預我哋一個人去做，咁樣吃力好多。但我哋試下睇翻，就算我哋教會嘅事工，會唔會都係咁咧？祈禱，如果你一班人一齊祈禱，好唔同啊！最少有一種嘅激勵啊！你知我哋有時都唔係一定好有心機。讀經、研經、查經啊，我哋話係咪？我相信我哋好多人經歷過，一個人睇唔到好多嘢嘅，一班人一齊睇，好多人會睇到唔同角度、唔同嘅深度，係幫到我哋豐富到我哋所睇嘅嘢。我哋需要利用呢一個係神為我哋預備噶，其實。所以我盼望我哋喺團契咧、小組，我呢個群體入邊，其實神為我預備好多弟兄姊妹，就係俾我哋一齊咁樣可以享受到呢個成果。係我一個人做咧，好辛苦。我哋講我哋侍奉都係啦，或者話我哋教會嘅發展啦，我哋話咩起一個新堂，你一個人點做咧？係嘛？我哋一定要喺一齊嘅，我哋需要呢一種嘅同心同一個使命，我哋單獨一個人係做唔到。呢個係神為我哋預備嘅，每個人喺我哋嘅崗位做好我哋嗰份，我哋係幫到人哋嘅，人哋又幫到我哋，係事半功倍嘅。第3個第12節，有人攻勝孤身一人，若有2人，便能敵擋他。3股合成嘅繩子不容易折斷。嗱，第一個咧係講緊我哋自己會跌倒有軟弱，講緊我哋需要謙卑，有人嚟幫我哋。第二個對人嘅就係我哋同人一齊能夠同心，個效果就會好噶。第3個係對外噶啦，如果我哋遇到有攻擊嘅時候，如果我哋一齊咧就能夠抵擋啦，一個人就好危險啦。呢個又係常識嚟噶。今日我哋面對
好多挑戰噶。可能我哋有人真係份工好唔掂，我哋好多憂慮，好多威脅，甚至我哋受傷，我哋好需要人幫我哋一齊嚟去抵擋，我哋先企得到。呢個唔係淨係話內在自己個脆弱，係講緊當我哋有外嚟嘅嗰啲嘅攻擊嘅時候，我哋需要有人幫我哋分擔呢啲嘅痛苦，幫我哋一齊嚟去抵擋呢啲我哋所面對嘅壓力。我唔知你有冇見過咧？我哋有時喺電視成日睇嗰啲嘅大自然嘅現象，特別睇啲動物啊，動物世界咧吓，咁啊成日都見到啲獅子啊，啲追嗰啲動物啊，追嗰啲即係弱小嘅動物咧，咁啊就食咗佢哋咁啊。我唔知，因為我有一次見過，就係有一隻獅子咧追一群牛，話佢好犀利，即係啲牛都好驚，個個走嘅吓。但係有一次咧，都唔知點解咧。有幾隻牛突然間決定咧唔走，就翻轉頭一齊咧對嗰隻獅子，個獅子即刻停喺度，即係佢唔預佢咧會咁樣嘅。但係本來牛咧就唔夠獅子打嘅，但係當佢幾隻一齊咁嘅時候咧，個獅子都驚，就係咁。其實好簡單嘅啫。佢哋如果唔係淨係掛住走咧，就冇問題嘅。其實可能通常我哋就係以為咧係啊，我哋唔夠打外邊嗰個攻擊真係好大，個危險係好大，冇錯。單係一個人咧，你搞唔掂。但係而家就係講緊一個團隊，一個群體，我哋就可以。我唔知道，或者我哋真係弟兄姊妹有難，有特別嘅需要嘅時候，我哋真係要大家走埋一齊。甚至我哋要組成一啲好特別照顧特別需要嘅一啲嘅組別，特別針對某一啲嘅問題嘅。你知道而家出邊都有噶係嘛？嗰啲所謂癌症嘅病友啊，都係走埋一齊，好唔同噶。大家彼此鼓勵，好多資源可以分享。呢個係好自然嘅，我哋唔使信耶穌都識得做嘅，呢啲應該。但今日我哋就係要明白到，其實神為我哋預備嘅呢個救贖嘅群體係更加正啦，係嘛？我哋有神嘅愛喺當中，應該係更加好。我哋要珍惜呢個群體。但係以往咧，我哋唔係需要咁大噶。以往咧，佢哋有鄰舍或者啲大家庭已經做到呢啲嘢噶啦。但我哋今日嘅社會唔係噶。雖然話就話我哋有咩互聯網全球化，我哋好似好闊好大嘅群體，其實係假嘅，越嚟越疏遠，係嘛？特別係打機嗰啲成日掛住對住架機咧，冇晒呢啲關係。我哋更加需要呢一種嘅群體，我哋要大家一齊同心嘅，呢個係神嘅心意，係佢創造一早已經預備咗噶啦，讓我哋一齊。特別喺領受呢一個使命嘅時候，包括我哋嘅成長，我哋自己嘅餵養，我哋要向外要去接觸更多嘅人嘅時候，我哋更加需要喺一齊。我哋需要有啲嘅小組團契，我哋互相嘅鞏固，呢個係神嘅心意，我哋要珍惜，我哋一齊得留意。天父多謝你，你唔單止係救我哋個人，你係要我哋成為一個屬於你嘅群體，喺嗰度真係有嗰種嘅你嘅愛喺當中，係一個最理想嘅一個大家彼此嘅關係。主，我哋求你就為我哋成就呢一件事，叫我哋喺呢個教會嘅群體裏邊，我哋都學識點樣可以同心嘅走埋一齊，我哋彼此嘅輔助，彼此嘅勉勵。主，我哋需要你嘅愛喺我哋中間，求你親自嘅呼召我哋成為一個群體，能夠滿足你嘅心，
亦都係成就你自己嘅心。我哋多謝你，因為十字架嘅愛，將我哋除去所有隔膜。你叫我哋能夠同我哋身邊嘅人，我哋可以一齊建立一個咁親密嘅關係。求你繼續用你個愛嚟吸引我哋，建立我哋，激勵我哋。我哋祈禱奉耶穌基督嘅